格仔恤衫咧仍然係好 hit 啊！咁我哋為大家帶嚟呢款唔需要燙同埋個質料好特別嘅一件衫，同埋佢 cutting 咧有好多小心機入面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先。咁佢成個腰型咧係自帶收腰線，但唔會話好緊嗰啲啦。胸型嗰度仲有少少錯視嘅擴胸效果，仲有一啲密接嘅。咁然後佢手袖位咧係最特別咧，佢有個扣 hold 住咗喺度俾你，咁你就唔使話接到佢好似打工嗰啲人咁樣嘅 feel，有少少 fashion 牛仔 feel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 pattern on pattern 都係襯咗少少輕微型格 Y2K 感覺嘅一個 look 俾大家睇。咁你當然都可以襯翻屋企嗰啲褲褲啊都靚嘅。嘉文都話呢件衫好靚，你覺得點咧？佢靚咩位咧？佢就係所有嘢好 on point，所有嘢都好自然地靚咁樣。哦，着完之後咧，骨架細或者豐滿嘅女仔咧都可以自然咁修飾到身形啦，又唔會話太長，唔會太短嘅顏色上面咧都好容易 carry，絕對推薦俾大家嘅一個 item。